係橫展嘅400幾尺單位，我哋做咗2間房嘅，而家咧就準備起貨。我哋都係 show 翻個現場俾大家睇下，我哋點樣做啦。咁首先呢個門口呢邊位置咧，我哋會做一個獅子鞋櫃啦，下邊都會凌空用啲燈帶去竣工嘅。喺呢邊中空位置一樣，我哋都會用翻啲燈帶啦。咁呢個咧就一組鞋櫃、獅子櫃啦。咁我哋都以處白為準嘅，所以就係冇嗰啲玻璃色櫃啦。好，呢邊就會放個餐台喺度㗎，呢邊就係一個餐邊櫃。餐邊櫃我哋呢度咧就做一個中腰櫃喺度啦。咁呢邊又做翻個櫃筒，咁呢個位做翻個玻璃色櫃嘅，加啲燈帶去竣工。好啦，咁呢邊係一個電視機櫃嚟嘅，咁呢個咧就一個背景牆，咁背景牆咧連埋呢個咧就做翻個隱形門嘅，咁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大房嚟嘅。我哋入去睇翻啲房間先。咁呢間房間咧，咁我哋呢度咧會做到一個布頂嘅衣櫃啦，都係掛衫區嘅，多數都呢邊會做翻個書台。咁呢度位置咧就一個4尺半嘅大床。咁我哋呢邊木牆咧兩邊都會做翻個背景牆，加啲啲金屬條咧點綴翻都好好睇嘅。好，另外呢邊會放個 sofa 嘅，係啦。咁另外一間房就係呢個梗房啦。梗房呢邊咧，我哋都會做翻個櫃。咁呢個櫃咧就向翻裏邊用嘅。咁呢個咧就做翻一個房門。咁呢個房門咧會襯翻啲牆身，做翻個白色嘅。好，嚟到嚟呢邊咧就做一個4尺嘅床啦。咁啊床側邊呢邊咧有個倒頂嘅衣櫃，咁下邊都會多翻啲櫃筒啦。呢邊都掛衫嘅。咁呢個位置咧對住個窗咧，我哋做翻個書台。咁啊書台側邊頭先講啦，一個櫃仔啦，就向翻裏邊用，可以擺嘢啦。OK， 咁呢個就係一個細房嚟嘅。好，咁我哋去翻廚房廁所啦。咁啊廚房先。咁啊廚房呢度咧，我哋呢間單位咧就廚房廁所都係全爆嘅，就做翻個地磚、牆身磚，都換翻嗰啲新嗰啲牆身磚。咁啊廚櫃咧就做翻咁樣 L 型嘅廚櫃，呢邊洗衣機、洗手盆呢個主食爐啦。咁上面都係做翻個吊櫃嚟嘅。天花頂就做翻個鋁扣板天花，就呢個就係廚房。咁啊廁所呢度，咁我哋呢邊咧就用翻呢個 PT 門嘅，係啦，趟接嘅 PT 門。咁 PT 門呢度咧一樣啦，地磚、牆身磚都係全部爆晒，全部做翻個暗喉喺度。咁呢個位置咧就玉屏嘅，玉屏咧就做翻一個四方方嘅位置，咁啊兩邊碰開咁樣入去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做翻個浴室櫃。咁浴室櫃睇翻我哋都係做翻呢啲叫做一體盤嘅，咁啊體盤連埋個綁條咁樣一齊一體啦。咁呢個咧就做翻個鏡櫃。咁呢一邊係做鏡啦，裏邊咧就可以儲物嘅。咁呢個位置咧係做翻啲開放架上面儲物。好，天花頂一樣啦，都係做翻嘅鋁扣板天花。咁啊睇翻我哋而家鋪翻嘅地磚係木紋磚嚟嘅。咁木紋磚咧佢因為呢間單位咧係一個叫做原木風嗰啲奶油風嗰啲顏色嚟嘅。咁啊襯翻啲地磚咧就比較 warm， 比較奶油風。整體嚟講咧都好舒服，入到嚟咧感覺咧成間屋單位咧都好舒服嘅。OK， 咁好啦，咁呢個就係呢個400幾尺嘅橫展單位。如果你準備收樓或者而家收樓啦，咁你未設計嘅、未有概念嘅，咁啊隨時揾翻阿 Kit 啦，阿 Kit 就幫你規劃、幫你設計。OK。